喺彩虹村天主教英文中學嘅戶外空間，有一個獨特嘅戶外苦路裝置。呢個裝置設置咗大型十字架同描繪各處苦路嘅馬賽克畫，讓同學透過角色扮演、創作並演繹耶穌行苦路嘅場景，體驗耶穌嘅痛苦同奉獻精神。咁我哋當時就叫一個宗教嘅一個裝置啦。咁我哋朝頭早因為同學咧會喺度食早餐，咁我同修士講嗱，要坐得嘅，又要喺度咧又覺得好自在嘅。但係咧，如果喺度拜苦路咧，又覺得又會記憶呢個係一個苦路嘅地方。咁耶穌咧嘅苦難唔係同我哋好遠，而係同我哋真係有一個嘅生活嘅關係啊！耶穌基本上就喺我哋生活喺我哋中間，一路傾咧就做咗而家呢一個嘅設計啦。所以我哋將14處咧就劃分咗做6格，咁就6格裏面咧就可以講晒14個嘅故事。咁所以每一級就可以做一格嘅嘢。苦路第9處，耶穌第3次跌倒。起身啊，快啲行啊！哇！呢個人真係慘啊，唔單止要孭十字架喎，跌倒咗仲要繼續俾人鞭打。一定孭住個十字架，一定係罪人嚟㗎啦，點解要憐憫佢呢？但係佢咁樣就係一直受苦緊喎，仲不如喺度就咁釘死佢啦，結束佢痛苦。係啊，咁樣折磨佢先啱㗎嘛。唉，但都希望佢可以就咁解決啦。見到耶穌為我哋受到咁多苦難，我為佢感到十分之傷心。令佢哋嗰個角色嗰個身份，你喺嗰個狀態會講啲乜嘢對白呢？咁用呢個嚟去建構冇一個書寫嘅劇本，但係佢哋會知道嗰個場景入邊可以發生啲咩。咁就用咗呢3個音樂啦、形體啦，同埋一個劇情故事想像嘅角度去聯繫。咁另外再由呢，就係都邀請佢哋呢去反思翻其實嗰一處嘅主題同佢生活嘅關聯。所以其實佢哋都有寫咗一啲嘅反思係不論係耶穌或者係嗰個可能苦路入邊會出現過嘅角色嘅一啲情感啦，同埋係內容同佢生活嘅關聯啦。我哋成日好多道理都係講，好多文字唔係成日都啲文字會打動到人啊，因為有啲人對文字即係冇乜反應噶嘛嚇。對我嚟講咧，比起坐喺課室嗰度或者係坐喺禮堂嗰度咁樣聽文字或者讀寫講嘅話咧，我係會更加中意呢一種身臨其境咁樣去參與嘅呢一種活動咯。你切身感受，你先可以感受到佢嗰啲人當時係諗緊啲乜嘢，或者會做啲乜嘢，就唔係睇住聖經嗰段文字去行咁咯。每個同學都有佢自己嘅角色啦，有啲係樂師啦，有啲係演員，亦都有一啲嘢可能係揸住支咪嘅。咁每一位同學都要幫手，都會感受到嗰個嘅耶穌嘅感受。印象最深刻係即係耶穌跪低去孭十字架嗰幕，而真實嘅耶穌呢，佢孭唔止1秒2秒嘅，佢孭呢係孭幾粒鐘，孭到去即係佢受刑嘅地方啦，咁係好辛苦嘅。喺成個過程入邊，我幾深刻印象嘅就係，因為我都喺暑假嗰陣時，佢哋拍攝嘅工作，其實我2日我都有參與嘅。咁其實嗰2日呢係好熱嘅，係啦，佢哋真係頭先講到就係，佢哋感受到耶穌嗰種辛苦㗎，係啦。喺設計師團隊嘅協助之下，同學亦都將舊年暑假演繹嘅每處苦路拍攝並剪輯成短片。呢啲短片上載到學校嘅網站，同學可以掃描馬賽克畫下面嘅2維碼，重溫當時嘅經歷。重要唔係在於個 product 係咪有條片，而係佢哋去參與呢個嘅戲。我哋參與耶穌嘅苦難，即係耶穌參與我哋嘅苦難一樣。我哋嗰個裝置有 QR code 條片咧，佢哋可以自己 scan 望翻啦。但係佢哋其實最後唔係望翻條片，係望翻成個記憶當時點樣去經歷嗰個過程。我覺得中學嘅教育，特別係信仰培育咧，係好重要嘅。因為我自己都係中2領洗，我去到間天主學校，中2級嗰時先領洗。我哋俾咗佢哋嘅嘢咧，幾時呢個係上主俾佢嘅時間，但係我哋係有責任去俾粒種子落去佢嘅心田度。